Hello，大家好。最近呢，好多客人查詢西沙一個新樓盤。早前其實我都有去過實地視察周圍嘅環境嘅，咁睇一睇呢，究竟呢一個屋苑嘅風水局好唔好呢？首先我哋睇翻個地圖啦。咁呢個屋苑大概呢，就係喺呢個星星嗰個位置嗰度啦。咁佢係背靠馬鞍山，前面就望住吐露港。呢個樓盤前面由左至右呢，都係圍繞住水嘅，所以好多單位應該都係可以望到海嘅。基本上呢個樓盤由西北去到北面，甚至去到東北同埋東面都會望到海嘅。嗱，呢個呢，就係佢背靠嗰個馬鞍山啦，好大座山喎，個靠山都幾勁下啦。呢啲海景呢，就係呢個屋苑前面嗰個海。前面呢個海就唔係話好近個屋苑，因為屋苑前面呢有啲丁屋先嘅，跟住先去到呢一個海。如果望正前方呢，呢個海你會見到係好平靜嘅，咁即係話呢，揾錢嗰方面就會舒服啲啦。但係就未必適合心態上比較進取啊，或者有野心嘅人啦。再過返去左手邊嗰邊呢，就會見到有八仙嶺啦。所以你會見到呢個屋苑前面嗰個潮局呢，有水啦，又有山，啲山又好靚。咁喺海上面呢，又有啲浮印啊，又有大象啊咁樣，咁全部都係吉應嚟嘅。某啲單位望到呢邊呢個局呢，個財運係好旺嘅。甚至有某啲人啊，嗰條命可以吹到財運兼且桃花添嘅，亦都可以發驛馬財、發官貴、旺科名都可以嘅。不過呢，就當然唔係個個單位都咁旺啦。買新樓呢，就有一個煩惱啦。咁因為我哋如果睇風水呢，就最好入去間屋實地望到出邊個景，見到乜就應乜啦。不過而家呢，就有好多航拍啊，可以作為輔助啦，都可以約略估計到個單位前面嗰個堂局係點樣嘅。好啦，咁睇返呢，而家開賣嗰幾座啦，每座都有唔同景觀嘅單位嘅。有啲望山啦，有啲係望去馬鞍山站嗰邊啦，咁有一啲呢，就係望去前面丁屋嗰度嘅。咁好大部分呢都可以望到海。咁究竟望邊一個海先至係最旺呢？其實呢幾座每一座呢都有好旺嘅單位嘅喎。不過財旺之餘，佢都會收到病氣嘅，咁所以都係需要化煞嘅。不過有某啲單位呢就旺財嘅，但係個門口呢就開五黃門，咁要小心啲啦。咁如果有睇過我哋啲節目嘅話呢，其實都會知道五黃星啊係大災星啊，或者係大病星。咁有陣時我哋就叫佢做 Cancer 門啦。其實每一個單位呢，佢都係有啲病位㗎。咁睇下呢，你識唔識得去化解啦，或者識唔識得去避呢啲位置咯。而家開賣呢幾座呢，你會睇到佢哋嗰個右手邊啊，即係個白虎位呢，係會比較高啲嘅。好似呢，成日都遇到一啲白虎高嘅單位喎，真係呢，可能係九運啊，九運旺中女啊嘛，咁所以呢，女性係強勢少少嘅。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啦，因為而家現今嘅女性呢，佢哋都要出嚟做嘢㗎嘛，咁旺到女人啊，都係好事嚟嘅。好啦，今日呢講住咁多先，因為時間比較倉促啦，咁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西沙樓盤究竟仲有啲咩其他嘅好處啊！多謝各位，下次見。